Hello，大家好，好耐冇見啦，我係設計師 Locky，相信大家應該都睇到頭先開頭啦，冇錯，我哋依家嚟緊嘅就係一套即將開工嘅施工單位入邊，大家估下呢度喺邊度呢？可以跟住我嘅鏡頭睇一睇，估估。相信有啲朋友應該都可以估到啦吧？因為咧之前如果有關注過我 Locky 睇過我之前拍啲片嘅朋友，應該都會知道我依家就係喺江門碧海湖。當然啦，好耐冇嚟到碧海湖呢度啦，所以咧我都好期待我依家個新嘅設計作品點樣去呈現俾大家。可以先俾少少預告俾大家睇少少我哋依家設計出嚟嘅片咧。大家睇完我呢啲效果片之後咧，係咪對我哋嘅一個設計方案有啲期待呢？其實我都好期待嘅。當然啦，效果係一個好重要嘅點，但係咧我更加注重嘅係點樣將我哋一個設計嘅效果完美咁樣呈現俾大家。所以咧，剩低落嚟嘅時間，我會喺現場不斷咁樣為大家分享每一個施工嘅細節、加建部分啦、水電部分啦，同埋我哋有啲防水，甚至乎有啲軟裝搭配上面嘅一個施工過程，我都會不斷咁樣去呈現俾大家。歡迎大家關注我哋嘅一個頻道，同埋如果有啲任何設計同埋諮詢嘅問題，都可以去 WhatsApp 我哋、WeChat 我哋都 OK 嘅，冇問題。以後大家不斷咁樣去見面。